好，等我哋傾下黃明志啊。其實黃明志，嗯，其實有個人死咗，好後生嘅。咁第一時間要做啲咩呢？其實應該係唔好澄清你做過乜嘢，黃明志係需要同嗰個死者嘅父母講，盡快見佢哋，將個事情交代清楚俾佢。你明白冇？因為最接近同你一齊嘅就係死者嘅父母，明白冇？所以你要見佢哋，跟住同佢哋講點樣情況發生嘅，跟住可以做到嘅就係向佢哋承諾，將來要點樣照顧佢哋。如果佢哋需要，你係必須要咁做嘅。畢竟個女仔喺你面前走咗嘛，你明白冇？OK，接落嚟呢，可以喺好多角度去睇喎呢件事。你得罪咁多人啦，好容易俾人計算嘅。你明唔明？如果嗰個人去計算你嘅話，係安排到好周到嘅，你係估唔到啊！你講 OK，譬如講警察去調查啦，佢哋都係喺眼中睇到嘅嘢而去調查，譬如有冇演仔啊，做過乜嘢啊，有冇刑事罪啊，有咩罪啊喺度喺眼中睇到嘅。但係實質上喺我嘅角度嚟睇，唔單止要喺度調查，需要去查死者嘅經理人，佢哋有冇聯絡，有冇背後有啲交易係為針對你嘅，你明冇？有冇人唔俾啲演仔啊，跟住去針對你啊，跟住教佢點樣用啊，點樣做個過程出嚟啊？你明冇？點樣去有呢個可能性冇啊？咁樣你要擔心係呢樣嘢喎。普通人就唔需要咁擔心嘅，不過你係一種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咁樣即係流量又大咁樣啊，即係鬧下你咁樣流量高啊，但係你會夠膽，你就要防備啦。你明白冇？好多人都係結幾次婚啦，或者離婚啦，咁樣去做佢嘅嗰個生理問題啦。如果你得罪人多，你又中意去咁樣去同人哋，係咪？人哋叫啪啪啦，咁係唔得噶，咁人哋會計算你嘅。如果我唔中意你嘅話，或者有人唔中意你嘅話，佢哋會計算到好好，點樣去到將你跌落個氹嗰度。等你跌咗落去嘅時候，咪所有人都 focus 喺嗰個氹嗰度嘅，冇人會諗其他嘢噶。你係走唔甩嘅，知冇？佢計算得好，你係走唔甩嘅，明冇？所以將呢個問題咧，你一定要快脆，係咪？睇你有冇能力啊，將件事去查下人哋經理，查下佢嘅閨蜜，係咪？承諾佢嘅父母俾啲嘢承諾佢哋先再查清楚，到底係咪有啲嘢我哋睇唔到，係咪？有啲嘢針對性你嘅，明冇？個後，因為喺個案情之中係咪？如果有演者有咩係，總之調查過程係有70%至60%先係屬於係咁噶啦，咁你就走唔甩噶啦。好多人都認為60-70%先高過50%先咗啊！你係定罪係重定輕啫嘛，係咪？所以好多人大風向就去到嗰度喎，所以我哋先要跳一跳出嚟，係咪？搞清楚你得罪嘅人有冇喺嗰度計算緊你，做個局俾你，係咪？包括個女死者係咪受害者先，係咪？都係喺局入邊嘅先查清楚先。如果純粹係真係你犯錯嘅話，你真係好容易接受去坐監啊，係。如果唔係人哋計算你嘅話，咁就好無辜啊，因為你得罪人多嘛，係。所以你呢個角度去查，去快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直帶落去嘅話，嗰個巴仙數一高嘅話，你真係唔知點去再扭翻轉個局勢，亦都冇咗個機會去查，明白冇？其實我係想同你講，祝你好運啊！得嘅，你試下用個方法，唔好放過任何一個嘅細節。討厭你嘅人係會諗到嘢嚟做你嘅。如果你夠聰明嘅話啦，祝你好運，就願死者早啲安息。
希望真相係我哋睇到嘅，唔係被確保出嚟嗰啲嘅，係我真正嘅真相，我哋要睇到嘅。唉，其實講到尾啦，真正嘅真相係好難嘅，好多人都睇唔到嘅，係咪？可能你有啲方面去 AI 嗰個方面幫助你啦，因為你查嘅時候，你經過 AI 就查咗啲數據啊，佢係邊度聯絡啊咩咩。如果完全係冇嘅話，佢哋只係普通一個女仔嚟嘅啫，係咁個真相就開始接近喺嗰個你哋嗰種即係話任性嗰度咯，明冇？如果個 AI 查出嚟係原來從好多人聯絡過啊，或者係有咩嘅個真相就會偏向嗰邊㗎啦，明冇？查清楚係背後有咩問題先嘅，明冇？唔好係咯，我唔知咧，你諗下啦，命係你嘅，拜拜。